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日本牌子，唔知會唔會有讀錯嚇 Beauty and Venue 嘅呢一個 Gel Nail Seal，咁就係半烤嘅凝膠美甲貼啦。咁我買嘅呢一款咧係一個粉紅同埋白色為主調，有少少金色花紋嘅。我喺松本清買嘅時候咧，佢就有少少嘅 discount 啦，咁就會係79個2 ，total 有24貼，咁即係基本上一般大細手嘅女仔咧都可以貼到2次噶啦。咁我買嗰次咧，佢最吸引我一點咧就係佢呢度寫話瞓覺之前貼就 OK， 係可以唔使照燈嘅。咁又係啦，即係一個唔使照燈嘅 gel 甲貼係一件好吸引嘅事啦。佢其實有3種方法嘅，第一種就係你前一晚貼啦，跟住去瞓覺，朝早起身佢就會自己硬咗噶啦。咁第二種咧就係話你喺天然嘅太陽光之下約莫2個鐘頭，咁佢就會硬化啦。咁而第3種亦都係最正常見到咧，就話你用 UV 或者 LED 燈照30秒咧，令佢硬化噶啦。咁為咗滿足我呢個好奇心嘅慾望咧，我就特登3種方法都用晒嘅。我嘅左手4隻手指頭前一晚貼咗，但係唔照燈啦。而右手嗰4隻手指咧，我就係照咗燈嘅。咁剩翻2隻手指公咧，我就特登第2朝翻工之前貼咗，咁就翻工有日光嘅情況下，就睇下佢嗰個狀態係點啦。好，咁就順次再講講佢買翻嚟就會係一個咁樣嘅有巴密封嘅袋啦。你未用晒之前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包翻埋佢，都係一個貼心嘅設計嚟嘅。打開入邊咧就會有一個盒，盒入邊咧就有2張咁樣，一張12塊 total 就係24貼嘅凝膠甲貼。其實2張嗰個大細係稍微有少少差異嘅。我剩翻呢張係大得得，我用咗細嘅嗰一張，不過其實差異都唔算真係好大。同埋呢一啲軟身嘅甲貼咧，個大細真係爭少少嘅話，其實你可以稍微修剪下嘅。不過可以就唔好修剪啦，因為佢有時啲邊位都特登做薄少少俾你咁樣。佢呢個牌子啲花款冇 Ohora 咁多嘅，買嘅時候好似都係得10個8個款到，同埋佢全部都係呢一啲即係好日系少女風咧，比較通勤淑女 feel， 就係可以翻工啊，即係花得嚟又唔會話好誇張好突出嘅呢一啲設計。咁而佢嗰個實物咧，我覺得同佢嗰張介紹圖基本上咧差異都唔大。咁當然呢度可能有少少調光咗，咁所以實物咧就深色啲啲啦。我覺得都唔算一個好大嘅差異。同埋我喺松本清嘅時候，其實佢有埋嗰啲 sample， 即係貼咗出嚟俾你睇喺啲假指甲上面嘅，覺得都幾讚賞佢呢一樣嘢啦。佢貼嘅效果啦，佢黐嗰刻咧，其實使用感覺係好良好㗎。我黐上嘅時候覺得佢都係好柔軟啦，即係同恩彩嗰個咧係有少少似嘅。佢好柔軟，好容易貼，感覺好似你就算唔用木棒幫你咧，都好容易貼服到咁樣嘅。咁當然我都有用，始終 gel 甲貼未用過，都覺得小心啲比較安全嘅。佢嗰個黏貼性都好好嘅，我基本上貼到最後咧，佢都冇任何甩啊或者翹起嘅情況。但係咧，佢嗰個光澤度咧就削咗少少啦，未算去到好嚴重，令到我想搣咗佢。但係咧，佢嗰個光澤感咧，由一黐上去開始咧，已經感覺介乎喺 gel 甲貼同埋甲油膜之間咯。佢唔會話越貼越衰，都 hold 到下嘅。如果一心開頭係諗住要 gel 甲貼嘅咧，可能你會有少少失望。我自己就覺得可接受啦。不過佢有樣嘢好得意就係佢咪話可以唔使照燈嘅。佢黐咗之後咧，手指尖嗰個位係 keep 住會黐塵同黐毛。尤其我試嗰排係冬天咧，成日着冷衫咧，我啲手指係長期好似蜘蛛精咁樣黐住咗一條毛喺上面，即係不停隔一陣又要搣咗佢，隔一陣又要搣咗佢。呢一個黐毛嘅情況係維持咗2日左右。我估係黐得太多，佢開始冇乜黐力啦，先至好啲咯。到嗰個星期尾，即係約莫係第5、6日左右，我洗頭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卡頭髮啦。咁我唔知係咪後面嗰啲邊緣位因為唔照燈，所以佢會再變形嗰啲情況啦。咁照咗燈個4隻就冇呢個問題嘅。咁但係佢嗰個卡頭髮都唔算好嚴重嘅，我都未至於要戴手套洗頭嘅，我都忍得過去，同埋即係小心啲咯，即係你唔好太粗暴地洗頭。有一點令我都幾扣分咧，就係佢去到第5日啦，應該係右手照咗燈嗰啲，就有少少缺口咯，即係無啦啦有一日即係整下嘢時候，突然間望到呢度冇咗一忽咁。gel 甲貼其實 suppose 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係俾你用得耐噶嘛，即係佢除咗光澤度高，亦都因為佢硬化過照過燈之後咧，你可以用到即係比普通嘅甲油膜用得耐啲。
咁但係如果你崩咗一忽，咁你話我換好定唔換好呢？即係唔可以補翻個忽咁樣。呢一點都令我幾扣分嘅。咁到最後測試第10日，我就決定即係卸咗佢啦。卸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滴少少卸甲水落去咧，就已經可以搣得啦。咁同埋搣完之後咧，都冇乜呢個圍膠喺手指上面嘅情況嘅。呢個就係我測試完呢一個 Beauty and Benioff 甲貼嘅過程感想啦。咁綜合嚟講咧，我就覺得佢啲設計係幾啱我嘅 feel 嘅，都係呢一啲好少女風啊，又係通勤 feel 嘅一啲設計啦。咁同埋因為有實物圖睇啊，或者有 sample 擺埋出嚟嘅關係咧，咁就唔擔心會有色差嘅情況。咁另外佢貼嘅時候都即係非常之容易貼啦。如果真係好驚照燈唔中意即係照黑隻手嘅朋友咧，可以選擇前一晚貼咗，第二朝起身佢就會真係有少少硬化咗嘅。咁不過就係有機會啲指尖會黐毛毛，忍一忍啦，忍1-2日佢會慢慢即係過去嘅。咁亦都唔會因為黐毛而令佢容易甩咗嘅。咁我覺得唔照燈嘅甲貼嚟講咧，佢都算係幾唔錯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會照燈嘅朋友咧，就真係唔需要特登買佢啦，因為佢照完燈之後1個禮拜度咧，佢會出現有缺口嘅情況，同我之前試嘅一啲比較廉價嘅 gel 甲貼會有類似嘅問題咯。咁所以如果係會照燈嘅朋友咧，我就唔推薦試呢個甲貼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嗰啲想要 gel 又唔想照燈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一試嘅。咁以上就係今日嘅分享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